芝麻先生，你好啊，虎克船長。我頂帽去咗邊度啊？我揾勻成隻海盜船都唔見我頂帽啊！去咗邊度啊？哎呀，咁船長你一定好嬲頂啦！你唔使擔心㗎，我諗到有一樣嘢一定可以幫到你㗎。大傻、小高，唔該你哋兩個攞個帽架出嚟啊！帽架已經攞咗嚟啦，我非常樂意為船長拗路。其實我知，我想我非常想人。船長你睇下，呢度咁多頂帽，總有一頂啱你㗎。睇下點？哦，呢頂點樣啊，船長？唔啱，唔緊要喎，咁樣呢頂咧？唔啱啊！呢頂點樣啊？唔啱啊！呢頂最近好流行㗎。唔啱啊！唔啱啊！唔夠啦！我唔係要其他帽啊，我話要我原本嗰頂啊！我知頂帽實喺呢度附近，一定揾到嘅。等我四周圍睇下先。史密先生睇下，係嗰個細路海盜傑克啊！原來係佢同佢班手下偷咗我頂帽啊！我係唔會放過佢哋嘅。啊，可能佢哋喺附近執到你頂帽，而家準備還翻俾你咧。冇可能，向佢哋發動攻擊。知道啦，你哋點做嘢㗎？夏天的我聽到，冬天的就冬天的聽了。你話我喺老炮上面史密先生、大傻、小高，船長你好，我哋隨時聽候你嘅差遣。這周想要做車長，快啲諗辦法救我落嚟啦！我有辦法啊，就係人。聽到咗啦，今次慘啦！老師大聽這周聽到就是一頭車的人。係咪有啲腳步浮浮咧？好浮啊！船長係嗰班細路啊！咁仲快啲匿埋啊！原來係佢哋攞走咗我頂帽，睇嚟而家係機會攞翻我頂帽翻嚟啦！你準備好未？船長，我哋要一艘船啊！唔好嘥時間，我自己行過去。史密先生，好弊啦！我救翻你頂帽啊！我就喺呢度啊！快脆啲俾翻頂帽我啊！咁算你識做啦，睇住先。咁順攤嘅，唔通你想整蠱我？你點解要咁做啊？如果俾我執到你頂帽，我唔會還翻俾你，我會收起佢。唔要啊！我知你一定係想整蠱我啊！快啲將嗰頂帽拎開啊！只不過船長啊，佢睇嚟唔似整蠱你喎。佢係咪想整蠱我？唔通我自己唔知咩？我先至係船長啊！係嘅，船長。唔係啊，我係想話佢。
人啊！係嘅，船長，你好叻㗎！你點會唔知佢哋喺度整蠱緊我啊？佢哋呢啲只不過係小兒科嚟啫。我細個嗰時整蠱人係從來冇俾人識穿。你聽我講先啦。船長講緊嘢嗰陣時插嘴好冇禮貌嘅。總之無論如何，我都要喺嗰班細路海盜手上搶翻我頂帽翻嚟。但係船長，你嗰頂帽已經係……子文啊，你又係咁啦，你又是插嘴，我都講過啦，咁樣係好冇禮貌嘅。但係佢話冇嘢啦，我點算啊？